啦，又到暑假，係時候要返鄉下啦。今次我哋會搭飛機去到廣島玩2日，然後租車玩盡4國。今次係我哋第一次4個一齊去旅行。飛機嘅行程大約4個鐘頭，好快我哋喺飛機嘅窗口就見到瀨戶內海嘅一啲小島嘅景色啦。去邊啊？去廣島玩咩？玩嘢。話咁快，我哋就嚟到廣島機場啦。廣島機場係一個好細嘅機場，我哋一攞咗行李之後，就即刻衝去搭巴士。你做緊咩？駁緊 WiFi，駁緊啲 WiFi。好忙緊喎。你而家去邊啊？我而家喺廣島。你而家去邊啊？個頭係咪好大？喺呢搭啦。喺廣島，廣島嘅車站而家去緊呢個 JR 站。開唔開心？好飽。巴士嘅行程大約1個小時，我哋好快就去到廣島嘅 JR 車站。我哋排隊攞咗行李，行過去離車站大約2分鐘路程嘅酒店。今晚入住嘅5星級酒店就同我哋住開嘅一樣咁豪華。佢最大嘅特色就係中間呢一個嘅洗手盤、廁所、浴缸等等嘅設備咧都非常具水準。間房嘅外邊就係廣島車站，樓下咧就有一啲的士喺度排緊隊。應該係5、6、7、8都走咗嘅時候，第2排就直接行前1步咯。休息咗一陣，我哋就出發去廣島揾嘢食啦。我哋由廣島車站出發，行過去本通嘅方向，唔經唔覺都行咗成半個鐘。做咩？喺度捉 Pokemon？當我哋行到嚟呢間網上推介嘅天婦羅食店，就發現原來冇 book 位係冇得食噶。咁我哋有啲彷徨之下，周圍行就發現咗呢一間食壽司嘅鋪頭。我哋叫咗飲品，細細件嘅刺身拼盤，唔係好夠食嘅壽司拼盤，天婦羅炸物、鹽同埋魚頭，食完都覺得自己俾人揾咗笨。食完壽司之後個肚仲有啲肚餓，就去附近呢間風風拉麵整翻個拉麵飽一飽肚先。喺冇乜選擇之下，呢個醬油拉麵都算唔錯啦。跟住我哋就搭的士翻酒店。返到酒店梗係喺便利店嗰度買返啲甜品上房食啦。第2朝我哋就去廣島車站上邊嘅商場揾嘢食啦。喂，點啊？早晨。早晨啊。今日去邊啊？唔知喎。你咪書識㗎。咪書喎，我等你帶我去邊？真係。而家幾點啊？8點鐘。一陣間我哋搭車去宮島，跟住睇咩？佢要留啊！呢個日子啊！我哋叫咗雞蛋，全部都係雞蛋，全部都係雞蛋，同埋啤酒做早餐。食完我哋就出發啦。喂，去邊啊？係啊，我哋去宮島啦！呢期興咩啊？梗係興 Pokemon 捉啦而家。我上網 check 咗，退潮大約係11點鐘，所以我哋好快咁樣就去到宮島口呢個車站，轉駁 JR 嘅渡輪去到宮島啦。喺車站已經可以買船飛，出咗宮島口大約行5分鐘就會去到碼頭。我哋而家去搭船去宮島，我哋行前多少少先。咩啊？芝麻。我哋而家搭船去宮島，你望下呢個，我哋搭 JR 嘅船去到大鳥居最接近嘅地方。隔離咧有一個我哋叫做咩松大船，但係呢架咧係唔會經呢個大鳥居，所以我哋揀咗呢邊。我哋喺碼頭架大鳥居度影咗陣相，跟住就會排隊上船啦。
船程大約15分鐘。等船嘅時候，如果你支鏡頭夠勁，其實你可以 zoom 埋去睇到個大鳥居噶啦。哇！你睇已經有咁多人喺嗰個大鳥居嗰度啦。JR 嘅渡輪係會特登兜去大鳥居嘅前邊，等你喺海上邊近距離以另一個角度欣賞大鳥居。因為潮退嘅關係，啲人就可以落到大鳥居嘅底部去欣賞佢啦。落船之後，我哋就去到宮島碼頭揾一揾資料先。我哋而家會咁樣行到嚟呢度，跟住落嚟大鳥居，跟住我哋會去返小杉度食飯。晏晝我哋就會去紅葉谷搭車上。由宮島棧橋行去大鳥居，大約15分鐘。沿路我哋都會見到啲小鹿行嚟行去，亦都有中意騷擾鹿嘅遊客。商店街瞓喺度嘅小鹿，遠處嘅大鳥居，同埋一啲中意影相嘅行人。宮島又名嚴島，係日本瀨戶內海西南部嘅一個島嶼，已建於海上嘅神社同埋大鳥居聞名於世，同埋宮城縣松島、京都天橋立並稱日本三景。呢個海上鳥居被列為世界遺產。睇住海水慢慢退潮，大雄嘅鳥居近在咫尺，呢個奇特嘅影像真係令人深刻印象啊！難怪好多人都會將宮島嘅海上鳥居列為此生必訪嘅景點。行完大鳥居，我哋就去隔離嘅嚴島神社度行下啦。入神社之前就梗係要洗下手、洗下面啦。洗手啊！好舒服啊！洗完。洗完手，我哋就好快咁樣行入去呢個世界文化遺產嚴島神社入口。因為出邊天氣實在太熱，呢度有蓋遮頭，仲有陣陣嘅海風，感覺真係唔錯。入到嚟呢個日本唔知幾多大嘅神社裏邊，我哋就梗係要祈下福啦。你睇我哋幾神心。呢度亦都有各式各類嘅平安符，我哋一齊聽下呢位遊客買咗啲乜嘢。你買咩啊？買咗學業俾阿仔，希望佢呢2年讀完大學出嚟揾錢俾我使。哇！呢個幸運嘅包包俾邊個啊？嚴島神社。俾邊個啊？一家大細，全部識我嘅人，全部都發達。好，多謝你。好啦，祈完福，買完嘢，我哋繼續行。行到嚴島神社嘅盡頭，我哋見到有一位神僧，而疲倦嘅遊客們亦都喺度買嘢飲。沿路行，我哋會見到一啲好舊嘅樹幹困住喺籠入邊，跟住亦都見到呢間八天堂嘅食肆，睇下佢買啲乜嘢。嚟啦，啱啊 ，Uncle，好唔好食啊？唔知係咩啊？即係咩啊？俾啲淨係得啦。但係真係牛油餐包嘅質地嚟嘅，嗰啲你當 puff 嗰啲 cream 咁樣。點啊？好唔好食啊？有咩口感啊？牛油餐包咯。聽完啲咁流嘅飲食評價之後，我哋繼續向前行，唔經唔覺就嚟到呢一個叫做千達閣同埋五重塔嘅地方啦。你睇我老婆行得幾快？千達閣係宮島最大嘅建築物，位於嚴島神社嘅後方，係豐臣秀吉為祭奠戰沒將士亡靈而建造嘅大經堂。除咗掛滿好多字畫之外，周圍亦都好多飯殼。因為千達閣喺山上邊，所以好多遊客都會喺度唞下涼，休息一下。
休息完畢，其實我哋都開始肚餓啦，所以我哋就沿住旁邊嘅樓梯去到表參道掃街。首先就係呢個紅豆燒餅，然後就係好似牙膏咁長嘅墨魚丸條。哇，哇！好長嘅喎，有咁長㗎，你睇下，好食啊！好味啊！仲有即刻燒嘅蠔，同埋日本人最中意食嘅刨冰。呢條宮島嘅表參道，其實除咗掃街之外，都冇乜其他特別嘅嘢啦。最特別咪呢個，相傳喺200幾年前，有個僧人發夢，夢見仙子，根據佢手上琵琶形狀而製作嘅全島最大嘅飯殼。繼續行，係時候真係要醫下個肚啦。我哋行到去呢一間近碼頭嘅食肆，叫咗個冇汁嘅鰻魚飯，同埋呢個濕立立嘅滑蛋豬扒飯。叫做醫飽咗個肚，我哋行返出碼頭，見到神社已經開始潮漲。我哋搭船去返宮島口站，有冇發現我哋有個景點冇去呢？咪就係紅葉谷公園同埋離山咯。冇辦法，因為天氣太熱，同埋我哋都太攰，所以我哋都係留返下一次再征服佢啦。返到去廣島，我哋先返酒店休息一陣。然後搭的士去到尋日食飯本通附近嘅 Sogo， 行我哋至愛嘅10蚊店，同埋買咗張電話卡。最後我哋根據 Google Map 嘅推介，去咗呢間食 Shabu Shabu 放題嘅食肆，暫時真係最好呢餐啊！下一集我哋將會去到平和紀念館俾守衛驅趕，喺身體嚴重脫水之下，遊覽廣島城，喺廣島攞車，揸車開始我哋4國之旅。